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就諗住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處理便秘喎。咁我哋點樣為之係便秘呢？如果你一星期裏邊冇3次正常嘅排便，出嚟嘅便便係乾硬嘅，一粒粒唔成形嘅，或者係排完之後仲有未清嘅感覺咧，咁就算係便秘噶啦。咁喺我哋嘗試任何中西藥之前咧，我哋試下改善我哋嘅日常生活同埋飲食習慣先啦。每一晚咧，我哋要10點半上床瞓覺，11點鐘就要瞓着噶啦。每日都要有足夠8小時嘅睡眠咧，先至可以起到滋陰嘅作用，令到身體嘅津液咧可以去得到個腸嗰度，幫助消化噶。咁喺飲食方面咧，我哋要增加多啲咧水溶性纖維同埋非水溶性纖維，例如係蘋果啊、蔬菜啊咁樣。我哋食菜嘅時候咧，記得要落油喎，特別係我哋拍油咧，啲腸冇力推啊，冇油嘅菜喺個腸裏邊咧，我哋好難蠕動，咁變咗就會塞住我哋啲腸噶啦。喺日常嘅飲食裏邊咧，我哋要有米氣，例如係飯啦、粥啦、米粉啦，健脾養胃、增加胃氣嘅。米亦都係好好嘅非水溶性纖維。而小米比白米咧又會少一半卡路里嘅，亦都比白米係有益，好適合減糖嘅朋友。我自己每星期咧最少有3日嘅早餐咧係食小米粥嘅。每晚喺臨瞓前咧可以飲1湯匙優質嘅橄欖油或者係椰子油，可以滋潤我哋嘅身體嘅。仲有我哋要經常補充含益生元嘅食物，培養我哋腸臟裏邊嘅好菌數量。咁而每朝早起身咧，我哋要飲1大杯暖水，咁個水溫咧就要喺攝氏50至到55度先至有效嘅。咁咧即係咧你飲湯你能夠接受到最高嘅溫度。我哋喺一邊等便意嘅時候咧，一邊可以做腹式嘅呼吸嘅。咁樣做咧，除咗可以按摩啲腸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加速個氣血循環。當你感覺到有便意嘅時候，就唔好等啦。因為對於長期便秘嘅人嚟講咧，個便意係好輕微，同埋好快就會過噶啦。最好就選擇一個咧冇人爭住用嘅時間，同埋冇人爭住用嘅洗手間，咁等你可以慢慢嘆。如果你屋企係唔方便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考慮去附近商場或者公司嘅公共洗手間。咁因為咧佢比較多啲格數咧，就唔會有人去催你。而呢啲洗手間咧，一般喺朝早7點半至到8點鐘咧，已經完成第一次清潔，咁都好乾淨噶。喺如廁嘅時候咧，係唔可以睇手機或者係睇雜誌，因為我哋個腦咧要同我哋一齊去做呢件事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嘅身體都要擺啱一個有利嘅姿勢嘅。咁個姿勢咧就係要將個膝頭哥咧放得高過個髖關節嘅。咁如果喺屋企嘅話咧，你可以有一張凳仔墊高對腳啦。咁但係如果喺街嘅話咧，向前烏低個身，將個肚貼落個大髀嗰度，咁咧更加方便我哋可以容易啲排出嚟咯。有一點好重要嘅咧，就係我哋要有喺便意嘅時候，先至用個肚仔咧用力去推，就唔好咧冇便意嘅時候大力推咧，咁樣係會好容易有痔瘡。慣性便秘咧唔係一朝一夕形成。同樣地，我哋如果靠我哋嘅生活同埋飲食習慣去改變佢咧，都需要俾一啲時間嘅。如果試過以上嘅方法都係唔得，想激進少少去洗腸嘅話咧，停一停先。洗腸係有佢嘅危險，亦都有一啲預防措施嘅。你哋聽埋我下一集專講洗腸，先至好決定去唔去做啊！好啦，大家一齊努力啦！留言話俾我聽做成點，拜拜！記得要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Parky Lady， 柏金遜精靈。